我中意 musical， 咁咧係啦，咁佢就話咧，你有冇睇 The Greatest Showman？ 我就話有，我好中意。咁佢就話，不如我哋就做 showman 啦，佢話。咁咧，其實呢一開始咧就係以個 showman 嘅目標嘅。咁咧佢就話咧，因為大家嘅心目中咧，黃鄭俊仁嘅一個可能對大家嘅印象咧就係、黃鄭好似屬於舞台嘅喎。咁老師就話咧，不如個歌名就叫做我就是舞台啦。哇！非常之正，而最重要咧，老師真係多謝你，完美咁樣俾個位佢去 show 佢個海豚。係啊，多謝老師。又係好完美。佢真係俾咗我好多空間。你對自己係有幾意見啊？一路交流。我其實都有自己嘅諗法嘅，咁老師都好尊重我啦。咁我兩位爸爸媽媽，我阿 Desmond 同埋阿 Mandy 啦，其實咧佢哋都非常之重視呢件事，係。咁咧其實咧係咪啊？係嘛 TVB，I 係我家 Desmond 係我爸 ，Mandy 係我媽而家係嘛？咁兩位咧其實都好照顧我，好在乎呢件事。咁Mandy 咧其實都聽咗之後咧，佢就話：OK 喎，佢自己咧都親身去到Alan 老師嘅 studio， 同我哋一齊再 fine tune， 係啦，所以我好感恩。所以就係黃鄭俊仁啊，服務萬民。佢嘅出品必屬佳品，啱唔啱啊？但係我相信，無論你 Broadway 你咩 way 都好啦，冇歌難唔到我哋阿 Rex 嘅。不過第一次拍 MV， 會唔會有啲嘢可以難到你咧？有冇啲咩挑戰咁樣咧？嗱，我就覺得咧，每一次咧，好似公司都非常之睇得起我。係今次俾上一次我喺中心演唱會嗰陣時，咪跳咗《對愛不完》，嗰陣時都學咗2次。係啦，就要做演唱會啦。咁今次咧都係嘅，呢一次嘅舞步咧，其實都比較難啲對我嚟講。咁咧就學咗一次，係啦，學咗一次咧，係啦，學咗一次之後咧就直接拍 MV 㗎啦，我哋。喂，你勁過 AI 喎，一次搞得掂，好犀利喎！嗱，學咗一次，你而家仲記唔記得先呢個 MV？其實都記得嘅，因為某一個 pose 咧真係好型啊！你最中意邊一個 pose？我最中意就係。其實咧，我哋咧第二個舞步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 pose 係咁樣，好係啦，咁樣，咁然之後咧，你要抬起頭咁樣，你要點樣？再開咗之後咧，又要退後之後打開咗之後又上去，所以咧佢又要咁樣喎，佢又要 1 2 and 3落嚟之後。跟住落嚟之後，過去之後又翻嚟，所以我覺得咧都幾型下嘅所有嘢。嗱，我哋咧一般咧要練習嘅話咧，喺屋企啊抹下窗嘅時候又可以做下。係㗎，都幾好玩㗎呢首歌。係嘛？係好有型喎。係多謝。嗱，你俾一個最有型嘅，我哋嚟俾鏡頭影翻張相。可以啊，嚟啦。當你唱緊啦，好啦，嚟啦，我就是舞台，咁啊嚟啦。呢一個咧就係 Rex 抱抱啊！哇，變眼啊！頭先喺個 MV 度已經見到啊 ，Rex 個雙眼皮啊！哇，而家真係含情脈脈、心情滿滿咁啊！好啦，萬聖節我哋今日暈暈地㗎，好鬼暈啊！係 ，OK， 再俾多一個，送翻個最後嘅。可以嘅，咁我哋。你今日咧，你有咁多 accessories 咁靚嘅閃爆啊！咁其實咧呢一個 pose 咧係咪可以 pose 出嚟㗎嘛？係啦，呢個其實我 MV 嘅第一個 posture 嚟嘅，你知唔知㗎？再創一創上面嗰下 ，yes， 靚仔都傻咗。影到啊！影到嘅話，我哋繼續聽多陣先。嗱，我覺得啲 pose 咧難唔到佢嘅，因為學一次咧已經可以跳到一首。